好啦，又嚟到我哋香港嘅公開考試裏邊5條最陰濕嘅生物科 MC 嘅時間。嗱，今日係第5位。嗱，好啦，嗱，咁以下呢條題目真係相當之卑鄙㗎。咁咧就係一條 DSE 嘅練習卷題目啦。咁啊，不過首先聲明翻啦，因為咧嗰條題目有2幅相㗎。嗱，因為版權問題，我哋係冇可能擺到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模擬翻個情景，影翻另外2張相。OK， 咁但係咧就花嘅品種就唔同咗啦。就希望大家咧就唔好介意喎。OK， 好啦，嗱，咁不如睇翻條題目先啦。咁條題目就話，喂，你根據20幅照片，可以講出某朵花喺晴朗嘅一天。OK， 好啦，咁咧就記住係一個晴朗嘅一天喎。朝頭早7點同埋咧晏晝3點鐘，佢嘅外觀係點嘅？咁當然啦，想象翻朝頭早7點係天蒙光啦，天光咗唔係好耐啊。咁但係晏晝3點鐘就陽光猛烈噶咯，係嘛？咁相對翻朵花個樣咧，7點鐘嗰陣時候就非常之挺直嘅。咁而3點鐘嗰陣時候，下晝3點鐘嗰時候係耷晒嘅。我估大家都會估到個原因嘅，係嘛？不過條題目點問呢？佢就根據上面2幅相，可唔可以講出一啲乜嘢嘅結論？你留意 conclusion 或者結論呢個字呢，其實呢條題目嘅 keyword 嚟嘅，重點字眼嚟嘅。咁所以一陣間考慮答案嘅時候呢，記得佢係叫你俾結論喎，好嘛？當然啦，先討論翻一般同學仔，如果佢見到呢條題目嘅時候，佢先諗啲咩先啦？佢第一個諗法就可能會諗翻，其實條題目咪考緊呢棵花到底佢嘅支持係靠啲乜嘢呢？嗱 ，OK， 好啦，如果你講植物支持無他㗎，2個 mechanism 嘅啫嘛，一係就 turgidity， 一係就硬脹，一係就 rigidity， 咁一個咧就係機械性嘅支持。OK， 好啦，咁兩者分別喺邊度呢？最大分別就係呢個咧係如果係 turgidity 硬脹係受植物個含水量影響嘅，如果植物失水，其實硬脹度就會降低。咁即係換一句說話嚟講，個支持就會失去嘅。但係植物失水係唔會影響到機械性支持嘅，好嘛 ？OK， 好啦。咁所以如果你較翻7點鐘朝頭早同埋晏晝3點鐘咧，你見到個花柄係耷晒嘅。咁就當然晏晝3點鐘陽光猛烈，我都好易想像到呢個時候棵植物失水失得好勁啦，係咪 ？OK， 好啦。咁所以如果失水令到個花柄耷咗嘅，即係失水影響到支持啦。咁所以我哋想像翻朵花個支持係來自 turgidity 咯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呢個就係第一個諗法啦，好嘛 ？OK， 咁第二個諗法就係點咧？第二個諗法咧就係考慮翻喺3點鐘嗰陣時朵花個形態啦。咁你見到謝晒啊嘛？咁當然啦，大家明白謝晒原因就係因為啲水走咗啊嘛。咁但係當然，如果我哋考一個擺嗰個題目，如果你形容朵花嗰個形態嘅，要做一個解釋嘅，我哋唔可以淨係講失水嘅，因為其實有一條標準嘅公式噶嘛。嗱，條公式咧就係話咧，你同時要考慮埋個 water gain，即係攞幾多水翻嚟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嗱3點嘅時候，你見到朵花謝晒，咁有人哋問，喂，喺呢個時候 water gain 大啊，定係 water loss 大咧？嗱，當然啦，真係好正常，你都俾咗個答案啦，梗係失水快過攞水啦，係咪？如果唔係點解會謝咧？係咪？得唔得？嗱，呢個咧就係一般我哋望咗個題目嘅時候好正常嘅諗法。咁但係至於咧佢俾啲咩答案咧，我哋一陣間就要好細心咁選擇翻，就唔好揀錯啦，好嘛 ？OK。嗱，俾我哋睇睇佢俾出啲咩選擇我哋先啦，好嘛 ？OK， 好啦。首先睇翻第一個選擇啦，咁佢就話花柄即係 flower stalk 啦。咁花柄 flower stalk 即係呢個位啊。咁咧佢咧就話佢支持咧主要嚟自細胞嘅硬著，係細胞 turgidity。嗱，呢個咪正我正話講嘅嘢咯。咁所以呢個啱啩係嘛 ？OK。咁睇翻第二個選擇咯。第二個選擇佢就話喺朝頭早7點鐘嗰陣時，花嘅吸水速率係高過或者等於蒸騰速率。咁呢個點樣睇咧？或者我哋用翻正話嗰條公式好嗎 ？OK， 好啦，嗱，咁要考慮翻個花嘅形態，可以考慮翻咧，其實咧佢嘅 water gain 啦，得唔得？同埋個 water loss 比較啦，好冇 ？OK， 好啦。咁咧就你見到喺7點鐘嗰陣時，朵花咁鬼挺直咁靚嘅，就好明顯係個 water gain 係大過 water loss 啦，或者起碼要等於啦，係咪？咁而我哋知道咧，對一個植物或者對一個花嚟講呢個 water loss 係因為一個過程嘅，咁個過程叫做 transpiration 啦。係因為一個過程叫做蒸騰作用嘅。嗱，所以如果咁樣講，咁你睇翻第2個答案咧，就似乎都好合理喎，係咪 ？OK， 好啦，嗱，咁至於咧第3個選擇咧，咁其實正話都討論過啦。咁喺晏晝3點鐘嗰陣時，朵花謝晒嘅，就好明顯咧個 water loss 係大過 water gain 嘅。咁所以佢就話喺晏晝3點鐘嗰陣時，花嘅吸水率低過蒸騰作用速率。咦，咁咪即係一樣咯個意思係嘛？咁所以咧呢個都似乎啱㗎係嘛？嗱，所以好多學生佢見到咧呢3個答案，佢哋會講好簡單啫嘛，1、2、3剔晒就得啦，係咪 ？OK， 好啦。咁但係事實上真正嘅情況係點咧？嗱，真正嘅情況就係3個答案裏邊咧，其實只係得1呢個答案係啱嘅，2
同埋3都係錯嘅。咁我覺得好奇怪啦，點解啊 Sir 咁樣？咁我諗咁啦，就其實都要留意翻咧。我正話討論呢個題目嘅時候咧，提過其實一個好重要嘅字眼叫做結論啦。我就話咧，根據咧，其實呢兩幅相裏邊花嘅形態，你可以俾出啲咩結論？其實意思係乜嘢咧？即係話咧，你從朵花佢個形態係講咗啲咩俾你聽咧？嗱，講到俾你聽嘅嘢就係一個結論。如果從朵花嘅形態講唔到俾你聽嘅嘢，就算你知識上知道都好啦，咁嗰個唔可以叫做結論嘅，好嘛？有冇問題先？嗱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就你2同埋3兩個答案其實都有啲陰濕位嘅。陰濕位喺邊度咧？佢英文版嘅7點鐘之前嗰個 at 字，或者咧係3點鐘之前嗰個 at 字。嗱，呢兩個係非常之陰濕嘅陰濕位。咁另外即係中文版裏邊咧，上午7時或者下午3時之前嗰個再字啦。咩意思咧？個意思就係話呢兩幅相咧，其實咧佢喺7點正嗰刻，即係朝頭早7點正啦，或者晏晝3點正嗰刻影出嚟嘅，有冇問題 ？OK 好啦，咁咧你見到喺7點正嗰陣時候咧，朵花咁鬼，我哋叫做乜嘢咧？咁鬼挺直，咁鬼靚仔，個原因係乜嘢咧？我可以覺得咧喺7點正之前嘅一段時間，個 water gain 真係大過 water loss 係嘛？咁但係7點正嗰刻係點咧？其實我哋唔知㗎，因為咧其實朵花攞到幾多水，失咗幾多水，佢要表現出朵花嘅形態咧，其實係一個滯後嘅，好嘛？咁所以咧，到底7點鐘嗰刻個 water gain 大定 water loss 大咧，唔可以喺7點鐘嗰刻嗰幅相睇到嘅。咁條題目冇俾出7點鐘之後嗰啲相係點啊嘛？咁所以我哋咪唔知咯，係咪？嗱，同一道理咧，就喺晏晝3點鐘嗰陣時，嗱，當然我哋見到咧棵植物係謝晒啦。得唔得？咁當然啦。如果你話咧，其實個 water loss 係個 water gain 嘅，呢個我哋只可以講係晏晝3點鐘之前嘅一段時間個 water loss 大過 water gain，得唔得？咁但係3點鐘嗰刻到底 water gain 啊定係 water loss 咧？嗱 ，OK， 唔係去諗我哋嘅知識，覺得嗰陣時係咪陽光猛烈㗎，而係話呢幅圖講唔到俾你聽咯，得唔得？我再講一次啊，因為有個滯後嘅情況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要知道3點鐘嗰刻到底攞翻嚟嘅水多啊，定係失水多咧，其實你係要睇3點鐘之後嘅相，然後先判斷到嘅，好嘛？咁嚟到呢度嘅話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3同埋2呢兩個答案咧，其實都係錯啦。咁有時我哋都唔明點解考評局點解要咁問啦？到底佢咪真係想考緊圖嘅擺柯啊，定係考緊大家夠唔夠醒目，夠唔夠清晰啊？睇到呢啲咁陰濕嘅位。得唔得？ OK 好啦，咁就不過呢啲都要留在大家自己去判斷啦，好嘛？ OK。